MyWay 嘅 pump 機嘅。咁接住落嚟會講咗畫面見到嘅一部 infusion pump 啦。講完之後咧就會講個 syringe pump 嘅。好，咁而家咧大家可以望向我個人先。咁首先咧用部 pump 機之前就當然要趴上先啦。咁一條咧新 set 嘅話咧，其實條 set 新包裝拆開咧就會有機會有3個位置會 cam 住咗嘅。第一個咧新包裝打開上游白色呢個位置，第二個中間藍色呢個位置，第三個下游地方都係白色呢個位置。但係正常嚟講，即係我打開咁多次嘅新包裝咧，照道理全部都打開晒嘅，係啦。咁所以正常合理嘅情況之下，你開新 set 正常插水就可以派水去做翻㗎啦。好，呢個時間咧就麻煩大家望翻個熒光幕嗰邊嘅。咁首先啦，呢部 infusion pump 機咧就會有3個實體件嘅。第一個實體件，我手指右上方嗰度畫面，呢個係開門掣，右下方呢一個開機關機掣，中間暫停鍵，係啦。咁而家咧基本上我哋撳咗個開機掣之後咧，畫面咧其實佢就會出現咗叫你入 set 嘅畫面嘅。呢個時間我哋撳個開門掣，呢個係電門嚟嘅，咁啊同而家恆常用緊嘅 pump 機咧手開就會有分別，撳個開門掣係會自動打開嘅。入 set 嗰方面咧，留意翻啦。咁入 set 嘅擺嘅方向，右手邊係灰色，左手邊係藍色，其實就係對應翻呢一個有個藍色嘅個顏色嘅插頭位嘅。咁而個灰色點樣擺咧？拉近少少俾大家睇，大家應該會見到有個三角形嘅，三角形面向自己，然之後放邊個位置咧？呢兩個扣，我手指而家指住呢度有2個粒位嘅，係啦。咁就放2個灰色扣入去。第一個灰色扣趴入去咧，其實就會好明顯聽到啪一聲嘅，好清脆嘅。如此類推，第二個都一樣會有。咁入晒呢2個扣之後咧，其實而家你見到佢咧，俾力都唔會掹得到嘅，係除非你好大力掹出嚟啦。好啦，之後入埋個藍色，放埋入去。現時係未完成晒嘅，唔好閂門住，因為你會見到左右兩邊喉管係其實向前咗揈嘅。咁點做咧？我打側俾大家睇。好，嗱，拎開少少先，你會見到呢度有個耳仔位，係啊，條喉管其實用力拉入去，兩邊做法完全一樣。放咗入去之後，閂埋個門。咁呢個電門，我哋其實同屋企家用嘅，如果電鎖門嘅話咧，其實一樣，就係 hold 住佢，佢會自動上鎖㗎啦。鎖完之後，其實你會見到佢畫面咧，佢就會已經係彈出嚟俾你選擇翻你要入嘅，譬如 drop list 去俾你選擇嘅。咁呢個時候咧，我會建議大家係需要輸入翻個 back number 同埋個 last name 先嘅。咁點輸入法咧？就會喺畫面上方向下掃，拉近啲俾大家睇下。右手邊呢度有個 menu 掣嘅，佢呢度9格，右手邊中間呢個係 menu 掣嚟嘅。然之後正中間咧有一個叫做 patient management 嘅，撳一撳佢，你會見到啦，畫面咧會出現咗有個 back number 同埋個 last name 嘅。呢個時間我哋只要輸入翻正確嘅床號啦，同埋佢嘅姓氏。咁喺我哋嘅 ePump 嘅 dashboard 入面咧，其實會直接反映到呢部 pump 機現時係邊個床。遇到有任何情況，你都可以第一時間睇到喺個 dashboard 度，原來係幾多號床嘅 pump 機有一個情況出現咗，你可以即時行埋去處理嘅。好，之後啦，撳完啦，冇問題，可以出翻嚟揀翻適合嘅藥物嘅，或者係落水嘅。咁呢個時間咧，留意翻啦，畫面嘅右上方啦，你嘅左上方，咁你會見到 PWH_SUR。呢個就係現時呢部 pump 機用緊嘅 department 嘅 drop list 嚟嘅。咁如果假設啦，你嚟緊係需要用其他 department 嘅 drop list 咧，點樣選擇翻咧？畫面上方向下掃，撳翻個 menu 掣，同一個畫面，但係今次就會喺個中間嘅上方有一個叫做 department management。你會見到呢度入面有一個叫做 PWH_SUR， 直接撳佢，係啦。嚟緊咧，全院威爾斯嘅所有 pump 機咧，會入晒所有 department 嘅 drop list 嘅，係啦。嚟緊你呢度可以選擇翻唔同嘅 department 嘅。咁而家今次我哋就用咗2個嘅 department 去示範。而家我就選擇翻 ACCC。
撳完之後，我哋撳翻個屋仔出去咧，其實你會見到畫面嗰度咧，佢藥物嗰度，佢上面已經係轉咗唔同嘅藥物嘅 category 嘅，包括係咩咧 ？Outpatient、inpatient 係根據翻佢哋嘅 department 預設咗係嘅 drug list 係可以俾你選擇翻嘅，係啦。咁而家咧我就繼續去做示範，咁我就用翻 surgical 嗰邊咧去做 demo。咁嚟到啦，呢一度咧留意翻啦。假設如果你落緊嘅嗰包水或者嗰包藥係唔喺個 drug list 入面嘅話咧，我哋係現時係唔會支援到手動輸入個 drug name 嘅，係啦。咁你話啊，咁點算咧？應該要揀翻邊一項去做咧？咁大家可以睇翻而家畫面呢一度有一個叫做 undefined 嘅呢個字，係啊。如果現時如果你話真係唔喺個 drug list 上面咧，我哋會建議你哋用翻呢個 undefined。好啦，入咗去之後，你會見到熟悉嘅畫面嘅，都係需要入翻 VTBI、weight 同埋時間呢3項嘅。咁第一項右上方 VTBI， 咁正常嚟講咧，我哋一條 standard set 20 ml。假設呢包水係500，我派咗水嘅話咧，我呢度就會落翻480。入完之後就會有個 weight 同埋時間需要輸入嘅。而家呢個嚟講咧，其實你只係需要2項選擇輸入其中一項就足夠㗎啦，因為另一項會自動計算嘅，係啦。假設時間嗰方面，我撳入去，我揀翻 Q4 4個鐘 confirm， 你會見到個 weight 啫，會自動計算咗出嚟嘅，係啊。第二樣就係話個 weight 可能我係用個 weight 嚟做主導，我選擇翻行50 confirm。你會見到時間都會自動計算翻係9個鐘零36分鐘，所以就係話你入完 VTBI 只係需要選擇再去睇翻係由時間做主導，還是係由個流速個 rate 去做主導，咁另一行就會識得自己計算嘅。冇問題嘅話咧，其實畫面下方撳個 start 掣就可以行㗎啦。拉翻遠少少俾大家睇，而家部泵機咧，其實行緊水嘅期間咧，右手邊呢度有個綠色嘅走馬燈去顯示緊嘅。係啊，咁即係話佢代表而家其實佢落緊水嘅啦，或者係落緊藥嘅。咁所以你哋喺一個叫遠方，其實見到佢行緊有個綠色燈號落緊水咧，就代表佢而家工作緊。係啦，咁喺我繼續講嘅期間咧，其實個畫面咧下方呢度我手指，你會見到一個紅色嘅鎖頭嘅，代表呢個 screen 已經 lock 住咗。我撳佢冇任何反應嘅。係啊，我哋要解鎖嘅話咧，就首先要將隻手指擺落去紅色鎖頭度。向左拉，咁你就會可以解到鎖。現時我要撳個暫停掣，佢就會係暫停咗。同時間你會見到頭先我所講嘅綠色燈號會係冇咗嘅。咁所以我哋可以遠一遠都可以清晰望得到究竟部機而家係落緊水定係冇落水暫停緊嘅。係啦，咁好啦，頭先都講到啦，暫停嗰方面其實咧你會見到我畫面下方頭先撳咗個暫停掣 stop 啦。咁頭先我都有另一個講法，就係話啊，呢度都有個實體鍵，都係暫停鍵嚟嘅，係同一個選項嚟嘅，只不過係大家睇下個習慣上會用邊一項方便到大家。喺我一路落緊水嘅期間咧，頭先我所講啦，除咗畫面下方有個 stop 掣，呢個暫停鍵就我哋必須要連續撳2下嘅，咁佢就會自動暫停㗎啦。係啦，咁喺暫停嘅配合方面咧，我哋其實都有2種模式嘅，一種就好似而家咁樣一個 pause。一個短時間內嘅，係啦。另一款咧就會係喺個停水嘅期間，我哋撳住開機關機掣，中間有個 standby mode。撳住之後咧，其實喺呢個情況之下，部泵機唔會出現任何聲響，係啊，直到你哋翻嚟為止嘅，係啊，叫翻佢工作。假設而家我叫佢繼續工作啦，我可以翻嚟啦，因為個病人都翻咗嚟。我哋要點做咧？撳翻個 assist 掣。你會見到啦，佢會保留翻最後 VTBI weight 時間嘅最後嗰1秒鐘，所有嘅數值會保留翻。咁現時假設我駁翻條水啦，咁可以撳翻個 start 掣，去繼續行翻原有嗰條水嘅。咁之後啦，就講啦，我哋嗰個 weight 啊，我會講翻俾大家聽最大同埋最細個 weight 嘅 μ 數嘅。咁大家唔需要特別強記嘅，最大嘅咧，我哋撳入去。我可以話俾你聽係2300，但係唔需要強記，我直接輸入4條9，拉近啲俾大家睇，大家會見到嘅
其實佢會 pop up 出嚟話俾你聽嘅。現時佢最大個 range 咧係2300嘅。咁到時大家就算唔記得咗都唔緊要嘅，你可以打翻一個最大嘅數值落去，咁佢就會話翻俾大家聽個最大數值係可以去到幾多。咁而家我撳翻 OK 咧，其實我撳2300跟佢指示，你見到係可以容許你輸入嘅。咁而最細嘅話咧，咁我直接可以講俾大家聽，就會係0.1，係啦，咁就可以咁樣去輸入翻啦。咁而我行翻正常條水先嘅情況之下咧，畫面嘅左下方會有一個 bonus 掣嘅，係啊 bonus 掣嘅應用咧就係我哋撳入去，會有一個 standard 秒數可以俾你選擇，或者呢度有個 custom 掣，撳入去一啲如果係小數點後嘅秒數嘅話咧，呢度都可以選擇手動打翻，然之後撳 confirm。再另外嘅就有一啲叫做 manual bonus， 真係冇固定秒數，係講緊係要打到停為止嘅。係啊，咁點做咧？就係我哋手指撳住個 bonus 掣，唔好放，咁佢會一路落，直到你放手為止，佢就會停㗎啦。係啦，咁而家嚟講，你話頭先落咗個 manual bonus 係落咗幾多秒咧？其實都要係抄翻個 record 嘅喎。我哋可以喺翻畫面上方向下掃，中間有個 volume 掣，右下方 history rate， 畫面你會見到嘅第一行有一個加號嘅。係啊，加好嗰行就必然係 bonus 嚟嘅，冇加好嘅就係你原本落緊嘅 standard rate。咁所以大家好容易會揾得到邊一行係 bonus 嘅。好，之後啦就講翻 hard limit 同埋 soft limit 嘅。咁首先啦，而家我停咗水，揀選翻一款有 hard limit 嘅藥物俾大家做示範。咁而家呢一款咧 TBN 咧，我 set 咗佢個 limit 成個 range 咧就係20 ml 至100 ml 嘅。唔能夠超過呢個 range。咁而家我輸入咗個 VTBI， 假設我輸入咗先，然之後個 range 我而家 set 做101，因為頭先我所講，我係 set 咗個 range 係200至100，我而家去嘗試去設定大過去嘅。你會見到啦，實際嘅操作就係如果假設喺個 hard limit 嘅情況之下咧，你 set 大過去個 range， 佢會 pop up 出嚟話俾你聽，現時嚟講咧，其實你入嘅秒數佢係101，佢最大只係100。咁你就算呢下撳 OK， 我基本上都係只會翻去俾你重新輸入過嘅啫。咁現時嚟講，我只要跟佢指示又係輸入翻100，佢就可以俾你輸入翻，去繼續落翻條水嘅。咁而另外啦，我哋就講翻做個 soft limit 啦。我揀翻少款有 soft limit 嘅藥物，咁我入去做翻一個揀選個 rate 數個動作。呢款咧，我哋就設定咗個 range 咧，就係20至50 ml 嘅。咁而家我就輸入51。畫面咧，其實你同樣見到會 pop up 出嚟，有個 message， 但係就有少少地方唔同嘅。第一樣嘢就係顏色方面，頭先咧我設定101咧，個101係會紅色，而家咧51係黃色，同埋佢而家係講緊嘅就係你而家設定嘅係大過我哋原先個 standard 50 ml， 咁你係咪需要繼續？係咪需要 accept？ 如果係嘅話，而家呢個時間我哋撳右下方呢個 accept 掣，佢就會容許你輸入。同時間中間個 weight 51會由白色變咗做黃色，提示翻大家呢一個 weight 數係 out of 個 range， 但係佢而家現時會容許你行水嘅。咁你可以繼續撳個 start 掣，就可以繼續使用嘅。咁好啦，接住落嚟啦，就會講埋個 troubleshooting。咁 troubleshooting 咧，最主要咧就會講翻3樣嘢嘅，咁就會係 upstream occlusion 啦、downstream occlusion 啦，同埋 air inline 嘅。咁會點處理法嘅？咁首先啦，第一樣嘢，upstream 同 downstream 咧處理嘅方法係完全一樣嘅。咁而家咧，我 cam 住咗佢下游嘅地方啦，你會見到畫面右下方其實個 pressure 個壓力指標會出咗。咁而個 dashboard 咧同時間啊，pump 機響 ，dashboard 都會響。呢個就係我哋 E-Pump 嘅 dashboard 嘅聲響嚟。頭先永欣都有所講啦，就係呢一個 dashboard 咧，其實正常都會放喺 nursing station 嗰度，俾大家可以容易啲睇到成個 walk 嘅情況。咁而家我假設我係姑娘，我喺 nursing station 度，我知道有咁嘅情況，我就行埋去個 dashboard 嗰度，撳下紅色嗰條巴。呢個時間 E-Pump dashboard 其實係個聲響瞄咗嘅，但係你會聽到部 pump 機仍然會響緊，咁所以就係講緊嘅就係我哋只係會實時反映到部 pump 機
佢出現咗啲乜嘢啦，但係我哋做唔到 control 嘅，係啦，我哋必須要去埋 backside 處理部 pump 機嘅。咁而家啦，可以大家望翻個熒光幕。咁現時嚟講咧，我哋點樣處理部 pump 機呢一個嘅 downstream occlusion 咧？就會喺畫面嘅左下方 alarm reset 掣，撳一撳佢先。咁呢個時間部 pump 機咧，其實個聲響都會瞄咗嘅，係。咁但係個問題未解決，因為你會見到佢嘅畫面咧，其實上方依眼紅色燈仍然閃住，畫面嘅左上方紅底白字有一個嘅字眼話俾你聽，佢出現咗啲乜嘢情況嘅。現時咧就寫住 downstream occlusion， 咁你就會知道喺下游嘅地方塞住咗。咁如果佢係寫 upstream 嘅話，就即係上游咁解啫。咁你要處理嘅方法就係解決翻佢嗰個 occlusion 嘅情況啦。冇問題嘅之下，其實撳翻個 start 掣，你就已經可以完成解決咗。咁而同時間咧，個 ePump dashboard 嗰個嘅 downstream occlusion 嘅字眼都會消失嘅。係啦，咁好啦，之後時間關係咧，其實我就做事前我都做咗啲 bubble 嘅。咁我而家咧加快少少，將佢推入去部機入面。係，咁而啲 bubble 咧，其實佢入到部機咧，大概中間嘅位置咧，佢就會響一個叫 air in line 嘅，就係咁樣嘅情況，係啦。咁現時咧個 ePump dashboard 佢都會響嘅。咁嗱，我而家就會模擬一次，我哋就算唔去撳個 ePump dashboard 都好啦，我哋直接處理 backside 個 pump 機嘅情況。咁如果我哋直接處理咧，畫面嘅左下方 alarm reset 就係一樣撳一撳佢。會瞄咗部硬件 pump 機嘅聲響先嘅。咁如果 ePump dashboard 咧，其實佢聲響係冇瞄到嘅，佢可以仍然係選擇去響緊嘅，係啦。所以我哋就係所講，我哋係實時純粹係反映硬件嘅 repeat alarm 出嚟嘅啫。咁而家呢個時間咧，有 air in line 啦，可以選擇嘅做法就係畫面上方向下掃，畫面嘅左手邊呢度有個 pulse eye， 撳佢，佢會有個 message 提示翻大家，記得要 disconnect 個 patient。係啦，完成咗之後，撳個 start 掣，佢就會自動 push 咗一條 standard mil 20 ml 嘅水出嚟嘅。時間關係，佢走咗出嚟，咁我而家基本上我可以停㗎啦。冇問題之下，咁我行翻正常嘅水，你會見到啊 N9 嗰個符號其實冇咗嘅，同時間 ePump 個 dashboard 都會消失嘅，係啦，咁。呢個就會係解決 air in line 嘅其中一個方法嚟嘅。好啦，咁之後落嚟啦，就會講熄機嗰方面。熄機咧係必須要掹 set 先可以熄到部機嘅，唔掹 set 熄唔到部機嘅。係啊，咁首先啦，第一樣嘢我會係停咗部機先啦。然之後喺而家冇掹 set，我可以做一次唔掹 set 嚟熄機。咁會有啲咩情況出現嘅？撳住個開機關機掣 ，turn off。你會見到佢有個 message 彈出嚟，佢講緊嘅就係叫你要拎走嗰條 set 先可以熄機。咁我哋呢個時間撳 OK， 跟住佢指示去做。掹 set 咧，呢度大力少少就得，因為頭先有個拍實咗噶嘛，大力啲掹。好，冇問題之下，一樣閂埋個門，做翻頭先熄機嘅動作，撳個關機掣。呢個時間佢就會容許你去熄咗部機㗎。好。Infusion pump 就講完啦，之後咧就會講 syringe pump 嘅。好 syringe pump 咧，其實佢畫面嘅使用嘅操作嘅方法咧，同 infusion pump 完全一樣嘅。但係大家留意翻啦，實體鍵佢會冇個開門掣嘅，少咗個開門掣，佢只係有個開機關機同埋個暫停鍵。咁而家咧，我哋撳個開機掣，呢一個爪係電動嘅，無需人手拉，全電動，佢會自動開嘅，係啦。咁好啦，開完之後啦，我哋打開門，然之後呢一個灰色球向下拍先可以入到針筒嘅。好，呢個時間針筒放邊個位置咧？白色同灰色中間呢度有個虛位，可以放入去。然之後灰色球拍翻上去，你會見到拍實咗。呢個爪會自動縮埋翻嚟嘅。全電動，唔需要人手。到呢條喉管啦，條 tubing 啦，咁可以咧點樣做咧？大家會見到嘅。而家如果冇勾報性咧，其實會向前揈咗出嚟嘅。咁大家可以選擇
直接勾翻入去個勾度。好，之後閂埋個門。好啦，咁就揀翻啱嘅秒數啦。你會見到畫面咧，其實就係而家選擇翻一個 drop list。咁你選擇翻正常嘅操作，入翻 VTBI， 入翻個 wait 時間，撳 start 掣，同頭先 infusion pump 嘅全部都一樣。好 syringe pump 要熄機嘅，同樣必須要掹咗個針筒先能夠熄到機。好，拍翻上去啦，灰色扣。然之後我哋撳關機掣，呢個時間就會完成熄機個動作嘅。好，咁今日咯，infusion pump 同 syringe pump 咧就講到呢度為止啦。咁接住落嚟時間。